當百年天王御用品牌曾永 Matsunaga 與國際高級時裝設計師 Kenzo 高田研三頂尖聯手，會有咩火花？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呢個世紀級合作系列 Matsunaga Design by Kenzo Takada， 現名 K3 系列。好多人對於高級時裝品牌 Kenzo 嘅印象，通常都係色彩繽紛嘅圖案同異國情調嘅印花設計。但於2013年開始，由 Kenzo 創辦人高田研三同百年天王御用品牌曾榮眼鏡共同創立嘅頂級眼鏡系列，就為大家帶嚟 Kenzo 高田研三係設計哲學上嘅另一面。Kenzo 高田研三喺呢一個系列之中投放咗好多1920年代嘅珠寶設計概念，並且希望將珠寶嘅細節融入於眼鏡設計當中，成為可以戴上面嘅珠寶一樣。所以有別 Kenzo 時裝上嘅色彩繽紛，呢個眼鏡系列更在於精細奢華。Kenzo 喺眼鏡嘅每一個小細節當中，都加入大量特別設計，無論係鼻托、鏡柄嘅裝飾，甚至乎係螺絲位置嘅設計，都不計成本，令每一個小細節都成為一個亮點。高田研三更加喺眼鏡設計當中融入咗佢嘅家族徽紋風鈴草圖案，經常可以喺鏡腿末端或者一啲細節位度見到，配合長雲圖案以及金銀色嘅金屬間隔，令整體設計更加出色。縱使高田研三係2020年離世，但呢個眼鏡系列依然保留住一直嘅傳統，以天王御用品牌嘅百年工藝，加上高田研三嘅設計哲學，仔細地打造出有如奢華珠寶一般嘅眼鏡。今年度啱啱先喺意大利米蘭眼鏡展亮相嘅 K3 系列已經全數到達我哋嘅鋪頭，同時我哋嘅旺角同沙田店都會舉行 Matsunaga K3 系列嘅 Trunk Show。想知道更多有關嘅詳情，留言 Kenzo， 我哋會盡快將資料 send 俾你。